你第一次翻嚟公司就變成我哋 Download & Co 嘅對頭律師啊？對住半個師傅有冇信心啊？其實我同佢都唔係打咩官司，收購同買嘢一樣，啱價錢嘅就成交，唔啱價錢嘅咪傾到啱為止咯。佢把口咁厲害，又咁識計數，佢一陣啊一定撳你㗎。得啦，日光報業值幾錢係律師會同我計，總之我唔會要我客蝕賣嘅。多個婦女組織聚集喺日光報業嘅總部門外，抗議佢哋早前喺一份報章上刊登一名未滿16歲兒童嘅性感照片，係違反社會道德。而示威發起人聲稱，佢哋唔排除會向警方投訴日光報業違反防止兒童色情物品條例。你會無啦啦播單咁嘅新聞都有嘅，你覺得會唔會影響日光報業個價？個價冇受影響，就係睇一陣我同張強開會去成點。諗咗好耐，都諗唔到阿張強會用邊一招嚟撳低日光報業嘅價。啊，估唔到佢呢次玩抹黑。原本我收到消息啊，月玲集團嗰邊最高出價係5億，以呢個價錢根本就唔可以達成交易嘅。直覺話俾我聽，就算日光報業跌到得返1蚊，就算佢哋會被檢控孭單官司起身，佢哋都唔會撳低個價。報業最重要嘅就係形象，咁就算日光報業嘅資產有幾多都好啊，冇咗公信力啊，即係得返間空殼咁。依咁嘅情況就要咬死個價，我覺得個可能性好低喎。等緊，我同你賭1蚊，日光報業嘅開價一定會高過5億。張強根本上買唔起，今次嘅收購會正式畫上句號。估唔到離開 Download & Co 第一個 job 咁好彩，就同你合作嚇。我都希望呢次嘅交易可以順順利利，大家唔止賺到錢，仲可以賺埋時間。咁睇你哋嗰邊出嘅價錢，係咪我客心入面嘅數目咯？我哋已經就呢次交易揾咗核數師評估過日光報業嘅總資產值。阿力，呢一份係核數師對日光報業嘅評估結果，佢哋最值錢咧係位於將軍澳一塊地皮，估計價值係3億5600萬，連同廠房、貨倉同埋所有相關嘅設備，總資產值係5億7000萬。呢個數字你係律師樓都應該核實過，相差應該唔會太遠。同你哋嘅估價差唔多。咁你哋嘅客諗住喺5億7000萬上面加幾多作為收購價？唔係加幾多，係減幾多。我哋呢邊提出嘅收購價係5億。張強，你係咪搞錯咗啊？5億連日光報業嘅總資產值都唔夠喎。我個客當日養大間公司，而家諗住賣盤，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賺錢。佢又點會蝕住賣啊？阿力頭先講錯咗，你個客最值錢嘅唔係佢嘅地皮，係日光報業呢4個字。但係過埋今日，呢4個字可能會變成負資產。你講得好啱，一間報社最重要嘅係形象。如果連市民都唔信佢嘅，就算佢有幾多地皮機器都好，根本都冇用。你識咁諗咪最好啦。咁你係咪願意接受我哋呢邊提出嘅5億收購價？張律師，你講嘅因素，我哋都考慮過。我個客亦將議價決定全權交由我負責。咁我而家就俾個答案你。No， 我哋呢邊嘅出價6億5000萬。麻煩，林以亞嘅經理人會喺2個小時之後開記者招待會，佢會控訴你個客點樣誤導林以亞影咗輯相，之後將輯相加工變咗批淫照。警方今次會派人出席記招，如果佢哋有足夠嘅證據嘅話，佢哋就會對日光報業作出刑事起訴。日光報業可能好快做咩一單刑事官司上身，喺呢個時候根本就唔會有公司再落答。我客肯俾5億出嚟，係因為佢願意花時間，3年又好，5年又好，將呢間報業起死回生。我好同意你嘅講法，但係我哋嘅價錢都唔會改變，6億5000萬。如果月玲集團俾唔到呢個價錢嘅話，呢單交易正式告吹。Martha，你點解要咁固執㗎？我哋嘅責任就喺互惠互利嘅情況底下，盡量去達成呢次嘅交易。如果你今日唔博取，我夠膽講，到聽日一定唔會值5億呢個價。如果買家得一方嘅話咧，我諗唔需要5億，我會即刻應承你。有第三方買家願意出價6億5000萬。三同石化係無錫嘅化工業龍頭，佢哋決定進軍香港嘅報業。你手上呢一份係佢哋提出收購日光報業嘅意向書，
作價6億5千萬港元。張強，我可以俾兩個時間你同李克再傾傾。如果你哋俾到相同價錢嘅話，我哋嘅首選當然係同你哋合作啦。好。單收購出咗問題咩？係啊，Martha將個收購價浪到6億5千萬啊，仲限師傅2日之內要俾答覆啊！唔係啊，靚模單嘢揚晒㗎咯喎，仲企到個價咁硬，唔想賣盤啊？原來唔止裕寧集團出價，仲有第3間公司啊，都對日光寶業有興趣啊！咩公司啊？咩事啊？你同我查下內地三同石化呢間民企，無論係佢哋嘅公司架構、股東成員、企業嘅資產，我哋要知道一清二楚。嗯。阿 Nick 啊，你幫我查下三同石化佢哋香港有冇辦事處？佢哋有冇同過香港嘅律師樓啊、會計師樓啊，甚至乎其他公司合作過？無端端一間無錫民企點會嚟隔山買牛喺香港買一間寶業？當中一定有人喺度鋪橋搭路、穿針引線。你一定要同我查出呢個中間人究竟係邊個？估唔到阿 Martha 可以打贏張強喎。嗰個係我姊妹嚟，我不嬲都對佢咁有信心。嘿，曾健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知唔知道日光寶業嘅開價係幾多啊？聽講係6億5千萬。KC，有蚊書俾你。多謝。你咪一早已經知道有第二間公司想出價收佢日光寶業？我唔知㗎，我咪同你講過，我估嘅啫。我同 Jason 用咗成個下晝去聯絡嗰啲分界公司，但係佢哋間都以私隱為理由，唔肯俾會員嗰啲資料俾我哋。你有冇上夏君怡嘅 Facebook 睇過啊？佢通常 upload 啲咩相上去多啊？我見佢都冇乜 upload 同其他男仔影嗰啲合照喎，90%嘅相咧佢都喺度 show off。我見到佢有張相啊，孭嗰個袋賣成15萬。嗰啲擺明就係其他同石啟林一樣遭遇嘅男人賣俾佢啦。如果我哋咧再證明唔到夏君燕用結婚嚟做藉口榨取禮物嘅話，單公司一定輸。或者我聽日咧去 check 下嗰啲分界公司嘅網站，佢哋啲活動咧一定有影低相落嚟，話唔定咧喺啲相度我哋可以揾到夏君燕。唔好意思啊，你遲咗。Martha，哇，有 cheesecake 啊，正。係啊。點啊？等我哋嘅偶像有咩所謂啊？你連我哋公司嘅王牌張強啊都可以逼到埋牆角，做你嘅姊妹真係我哋嘅光榮啊！單 case 未完㗎，等多2日啦。到張強真係肯簽訂買賣合約，你哋再同我慶祝都未遲啊！話時話，你邊度氹個客翻嚟可以用6億5千萬買日光寶業㗎？呢啲係商業秘密嚟嘅喎。係你撈緊張本身嘅客？都話係商業秘密咯。Cappuccino 唔該。好啊，冇問題。但係三同石化個名我都未聽過，有中人幫你搭路㗎？都係嗰4個字，商業秘密。係咪以前卓怡鍾小姐啊？到底你係關心你姊妹我啊，定係關心你偶像張強咧？我係公司主席，梗係關心單 case 啦。你唔講算啦。唔該，我想要多個 Blueberry Muffin 咧，唔該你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夜揾你出嚟。不過我覺得有啲嘢應該盡早提醒下你。關於收購嘅事，係咪 KC 喺背後穿針引線，介紹第三方買家俾你？我覺得我唔需要答你呢個問題。你係唔需要答我，我只係想你知道，你任何人都可以信，但絕對唔可以信 KC。你記唔記得係邊個逼你離開公司㗎？而家佢點解要調轉頭幫你？佢做每一件事都有原因，雖然我唔知個原因係咩，但我可以肯定，一定係為咗佢自己。就算中間人係邊個都好，我都唔需要理佢咩目的。我要做嘅就要喺我客人滿意價錢之下，去完成呢單交易。雖然我同你而家唔係坐埋同一條船，但我真係唔想睇住你俾 KC 利用。佢講過啊，我只係一隻咬過主人嘅狗，喺佢眼中我同你都係一隻狗嚟嘅。Duncan 啊，你知唔知點解當日我讓杯紅酒俾你，等你留喺當度嘅 call 啊？係因為我清楚 KC 係個乜嘢人，邊個留喺度
咪邊度繼續做佢隻狗咯。但我而家同你唔同啊！我今日同你個主人嘅關係係平等。三同石化嘅老闆戚剛，84年下崗搞生意，喺無錫係靠煤礦起家嘅。95年成立咗三同石化，3年之後正式喺上海掛牌上市，公司總資產大概係40億人民幣。你知唔知點解佢要嚟香港搞傳媒咧？我睇過佢哋公司嘅年報，佢哋一直都想多元化發展公司嘅業務，咁所以佢哋睇中日光報業係一啲都唔奇㗎。咁佢哋公司係由邊個負責呢單收購㗎？佢同日光報業之間會唔會牽涉到第三者咧？呢個牽涉佢哋嘅商業機密，好難查㗎喎。你覺得有第三者搞小動作，特登拉攏三同石化揸埋一份？呢間無錫民企同香港一啲生意來往都冇，我就唔信中間冇喺度推波助瀾撮合佢哋。師傅，點啊你？三同石化一直以嚟根本就冇同香港任何公司合作過，我仲查到佢哋嘅財務總監原來係香港人，仲曾經喺證監入邊做過。你哋知唔知道佢當時嘅上司係邊個啊？KC Lau。唉，如我所料，張強想煲大單新聞，我哋撳得日光報業嘅股價，好彩俾我揾到內地一間民企出嚟爭，佢哋開價多過5億，月齡集團嘅收購就一定會失敗。咁嗰份收購合約係咪已經簽訂好啊？你唔好咁心急，等埋聽日啦。張強嗰邊如果俾唔起更高嘅收購價，Martha 就可以正式代表日光報業接受第三方嘅交易，到時日光報業嘅股價至少就會升一個 double。唔該晒你 KC， 聽日宣佈咗呢一個消息之後，我會入錢俾你。我幫你唔係一定為錢，你記唔記得你曾經係我老婆嚟嘅？我幫你係天經地義。等聽日日光報業開咗個記者招待會宣佈呢件事，我哋食一餐飯當係慶祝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咁一言為定。我仲有會要開，我走先啦。聽日見。拜。喂，師頭 Mary 啊，幫我放晒手上所有嘅股票，連埋我戶口所有嘅錢，全部幫我做日光報業嘅孖展，唔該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哋分界公司會唔會有位會員叫做夏君燕啊？我知道會員資料係你哋公司機密，但係我可以同你保證，你同我講嘅任何資料，我都絕對唔會公開。喂？做咩事啊？你揾到嗰個人叫夏君燕啊？係啊，你識佢㗎？冇，我記得琴日幫師傅睇新聞揾資料嘅時候，好似有單新聞見過夏君燕呢個名。咁你記唔記得單新聞係講啲咩㗎？唔記得咯。冇理由嘅，你咁好記性，點會唔記得啫？你諗清楚啲啦，究竟單新聞係幾時出，同埋係講啲咩㗎？我琴日睇咗3年嘅報紙雜誌，加埋嗰天單新聞，我個人冇嚟㗎，係咪叫咩？但係單新聞咧係喺時事版啦、生活版啦定係娛樂版啫？呢邊啊，我而家除咗對夏君燕呢3個字有啲印象，就咩都唔記得晒。但報紙咧仲喺資料室入邊，你可以揾下嘅。唔該 Libby， 希就話咧，葉律師同埋夏小姐已經到咗，要你即刻去會室嗰度開會。唔好意思啊，可以開始㗎。
唔好意思，石生今日唔係好舒服，所以我就冇預佢出席。但係佢已經授咗權俾我，我可以幫佢做任何嘅決定。佢唔嚟仲好啦，根本都冇人想佢嚟。未見過啲男人咁小氣㗎，分咗手仲要收翻送俾女朋友啲禮物咯。夏小姐，其實任何人都可以提出訴訟嘅。蔡律師，唔知你同你當事人商量成點樣呢？喺我做選擇之前，我想問夏小姐你幾個問題。除咗石生買俾你嗰架車之外，你係咪仲有第二架車啊？係啊，之前係有另外一架車，我愛嚟代步啫嘛。嗰架你所謂用嚟代步嘅車，好似仲貴過石先生買俾你嗰部喎。架車你就3年前買嘅，當時就62萬左右，係咪啊？咁上下啦，唔好記得啦。夏小姐，你住何文田㗎嗬？柏月台一個3房嘅單位，月租要35000，你每個月嘅使費都幾大喎？阿卓律師啊，你究竟想問啲乜嘢啊？我揸咩車住咩樓，關呢單 case 咩事啊？我只係有條數計極都計唔明。你喺百貨公司度賣化妝品，每個月2萬蚊人工都唔夠。但睇你着嘅衫同拎嘅袋，都要你幾個月人工啦。我懷疑你每個月點支付你咁大嘅使費？就算我當事人收入同支出唔相稱，都無需要向你解釋。呢度唔係 ICAC。呢單 case 如果要放上庭嘅話，我係有權問你哋攞更加多嘅資料。其實除咗石生之外，你係咪同一時間有其他男朋友？你每個月嘅使費都係佢哋幫你俾。Excuse me， 我未結婚㗎，我俾多啲選擇自己都冇乜問題啫。仲有啲男仔啊追我買禮物俾我，俾錢我使都好正常啫。喺香港啊，個個女仔都係咁噶啦。咁你係咪都係用結婚嚟做條件，要求佢哋買禮物或者俾錢你啊？冇啊，個個都冇，石啟南都冇啊。夠啦，卓律師，你提出嘅問題已經超出咗你職權嘅範圍。夏小姐講過不下一次，佢同你嘅當事人冇定過婚約，嗰部車係一份禮物，係一個饋贈。仲有，到目前為止，我哋都聽唔到你俾到一個有力嘅證據我哋。我認為你應該代表你嘅當事人即時撤銷對夏小姐嘅指控。我係證明唔到夏小姐講大話，但係你哋都證明唔到我當事人有講大話。你應該知道疑點利益歸被告啊嘛，你攞唔到實質嘅證據出嚟，法庭只會判我哋得直嘅啫。唔好意思，阿妮，咩事啊？唔該晒你。試下呢個，我有一單新聞想俾大家睇嘅。喺2年前嘅8月3號，喺銅鑼灣一間金鋪外面，有一對情侶因為一隻結婚戒指而嘈交，女方當時仲當眾咁樣刮咗男方5巴添。之後有人偷拍咗段片，仲放埋上網。走開啊！我知道粒戒指係細咗啲，你都知道細咧，呢個點見人啊？我應承你，你俾時間我。你幾多時間你啊？而家我再買晒粒點俾你好唔好啊？我一早同你講咗㗎啦，你冇隻2卡結婚戒指，唔使知我嫁俾你啊！你傻？夏小姐，段片裏邊嗰個係咪你嚟㗎？你頭先咪講過，從來冇以結婚嚟做條件要求男朋友買禮物俾你嘅。我當時買俾你嗰架車，都係你用結婚嚟做條件要求佢買嘅，係咪啊？蔡律師，我想單獨同你傾下。蔡律師，我想傾下呢單 case 嘅解決方案。我諗我哋雙方都好有誠意庭外和解㗎，係咪？我哋嘅原則冇變過，都係個要求。只要夏小姐可以將架車歸還翻俾我當事人，我哋就即刻撤銷起訴。但係你嘅要求我好難向我當事人交代啫，可唔可以喺條件上稍微讓下步咧 ？Michael， 頭先你都睇到啦，夏小姐唔係第一次用結婚嚟做要挾苛索禮物，佢有前科㗎。頭先條片咪證據咯。冇錯，若果淨係得頭先嗰條片，而冇呢份報告，你哋開個條件，我哋會應承嘅。呢一份係石啟南先生嘅精神檢測報告，報告上都話石先生4年前已經接受精神科治療，佢有輕微嘅思覺失調，病徵就係幻覺、幻聽。若果我哋將呢份報告呈堂嘅説話，個官可能會採納作為我哋抗辯嘅理由。既然我哋都冇必勝嘅把握，何不各讓一步當係球賽打個和？
你哋撤銷對我當事人嘅控訴，我就叫我當事人將車價嘅一半歸還翻俾石先生。可能再糾纏落去嘅話，對我當事人都唔係一件好事。我接受你嘅和解協議。多謝你長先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晏晝嘅時候，張強應該揾個月玲集團嘅霍主席商量。我諗佢係想勸月玲嗰邊開大個水喉，提高個收購價。月玲俾嘅係死價，要佢哋提高到6億5千萬，邊有可能？所以我估阿張強都已經打定輸數。我知道阿 Nick 同阿 Pat 喺度幫阿張強查緊出6億5千萬買日光報業嘅3號石化。知唔知佢哋查嗰啲咩？我都唔清楚。喂，張強，仲未走咩？好啊，我過嚟啊！我不嬲都話 Charles 請人有眼光㗎啦，做到咁夜都未走啊！如果公司有傑出員工獎嘅話，我一定提名你嘅張強。多謝你先喎。不過今日咧，我成日咩都冇做過，我淨喺度諗緊一個問題，但係諗嚟諗去都諗唔通。於是我就編咗個古仔，我揾你嚟咧，係想你俾啲意見我，睇下呢個古仔合唔合理。好啊，講啊！我最中意聽古仔嘅。3個月前，日光報業喺市場上面放風話要賣盤，佢唔好彩啊，撞啱經濟唔好。真正對佢有意思嘅只有一間公司，就係月玲集團。郎有心，妾有意，本來應該一拍即合，但唔知點解，突然多間公司出嚟同佢爭。呢間叫三同石化嘅內地民企，話要嚟香港搞傳媒，唔出奇。佢哋將我叫價叫高到6億半，都唔出奇。最出奇嘅就係，我知道佢哋呢幾個月嚟一直 plan 緊將啲資源投放喺北京嘅地產市場。點解突然間佢哋會改變投資策略？點解突然間佢哋要嚟香港隔山買牛？當中一定有人喺度穿針引線。佢哋成間公司唯一同香港有關係嘅，就係佢哋嘅市場總監馬田亮。佢係香港人，北上發展之前係證監企業融資部嘅高層。如果我冇估錯，一定有人慫恿佢出嚟爭日光報業。幾時啊？馬天亮曾經係你嘅下屬，係你叫佢出嚟爭日光報業嘅係咪？全中啊！係我揾Martin出嚟爭埋一份，連6億5千萬呢個數都係我幫佢計出嚟。KC，你做咁多嘢，淨係想睇我張強點輸啫。你贏咯，但係我話俾你知啊，唔係我唔夠你奸，唔夠你賤，係我唔夠你癲咋。山不轉路轉，唔係掘頭路嚟㗎，仲有生機㗎，你未輸晒㗎。我一個電話可以封咗你條路，同樣亦都可以一個電話打翻開佢，等你暢通無阻。KC，你究竟想玩啲乜嘢啊？我已經準備好咗一份承諾書，內容係你張強肯支持我 KC Lau 頂替卓怡中，成為 Don Lo & Co 委員會主席。只要你喺上邊簽個名，我即刻打電話俾 Martin，各自收購日光報業。到時你就可以由輸變贏。你係咪恨做主席恨到癲咗啊？唔係癲，係我心唔甘。呢間公司每一個人做啲咩嘢係由我説了算。點解16樓間房唔係我嘈？委員會班老嘢
年代7位數字係我幫佢哋賺翻嚟嘅，點解主席個位唔係我坐啊？癲嗰個應該係卓繼堯，佢自己踎緊監㗎，仲要揾個女嚟壓住個位。你問心，希素有呢個資格咩？佢做過啲咩 job 啊？佢幫公司賺過啲咩錢啊？張強，我夠膽對住燈火同你保證，我坐咗呢個位，你可以放心。公司一切都唔會變，只會更好。我憑咩信你啊？你應該知道喺戰場上嘅統帥係唔可以婦人之仁。希素根本就做唔到，佢自己都唔想擔呢支大旗。佢繼續坐落去，最後只會全軍覆沒。你諗清楚，呢單交易係 win-win 雙贏。我諗住你再唔落嚟報警添。聽朝一早翻到公司幫我做一件事，我要改嗰份收購協議書。我哋最後嘅出價由5億改到4億半。點解會咁㗎？你唔係已經放棄咗單收購㗎啦咩？點解我話仲會低咗嘅？你唔好問咁多啦，我叫你做就做啦。你頭先究竟同 KC 傾咩啊？你哋傾掂嗰條咩數啊？KC 答應咗我。聽日佢會幫我令三同石化擱置呢次收購，代價係我要簽一份承諾書，支持佢坐主席呢個位。你夾埋 KC 拉希素落馬，喂，你應承過卓 Sir 嘅喎，做咩？你而家唔諗住要佢嗰1成股份啊？我計過條數㗎啦。如果 KC 再咁搞落嘅話咧，到卓 Sir 出嚟，我分分鐘唔見嘅，唔止過1成。你為咗錢出賣希素？我係幫佢嘅啫，佢由頭到尾都唔想坐主席呢個位㗎啦。佢喺公司嘅股份冇變過，公司賺幾多錢，佢翹埋雙手就有得分，有咩唔好啫？我問多你一次，你係咪真係諗住出賣希素？我唔係出賣佢，我喺度幫緊佢。OK， 聽日我俾份協議書你啊，你唔使送我啦，我哋唔同路。Good morning， 唔係外賣嚟㗎，我自己煮㗎。一早起身煮早餐俾我哋食。你冇嘢嘛？你係咪發燒啊？係啊係啊，你刷得牙未啊？咦，好似好想刷下你。我一飲。你方大律師煮早餐咧，我見過3次啫。一次咧就係整俾以前男朋友，第2次就係啱啱升做 senior partner， 今次即係慶祝日光報業收購成功啦。我就覺得唔係啦。Martha 擺明就係喺度慶祝啊！佢可以打贏佢個半個師傅張強啦，係咪啊？份收購協議書咧，一日未落實，一日都有變數。我就覺得張強咧唔會坐以待斃，我都想睇陣佢喺個會度有啲乜嘢招數。佢個價同對手爭成億5喎，我仲聽講咧，月齡集團嗰度都唔肯開水喉，就算將佢係神仙啊，都變唔到億5出嚟啦。我覺得咧，你今次好似緊張贏唔贏到張強多過緊張收唔收購到日光報業。乜贏張強咗咁緊要咩？由我跟張強實習到而家，我從來未見過喺談判桌上面對過任何一個對手屈服。不過我相信我會係第一個。阿力啊，好靜啊，放啲歌嚟聽下。Like a child waiting for Christmas, the stars in the sky. Martha 嚟咗 conference room 等緊你。呢個，你去 conference room 等我先，我見完 case。
誒，張強坐。份承諾書我已經預備咗啦，冇問題嘅，簽個名。你一簽名，我即刻打電話俾 Martin。佢以前攞過唔少着數，我叫佢即刻停，佢只會做，一定唔會問。簽啦 ，Marva 已經嚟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Casey，我改變主意。我之前應承我嘅交易，我決定取消。唔好意思啊，Marva，你等咁耐。冇所謂，係你教我做律師最基本嘅係有耐性啊嘛。係啦，你同李客嗰邊考慮成點？三同石塊催過我幾次，佢哋想我盡快俾個答覆佢哋。我諗你可以應承佢哋呢次嘅交易。月齡集團決定放棄，我承諾過，只要你哋肯加碼，俾到三同一個數嘅話，我哋呢邊會優先接納你哋嘅收購。其實我都想完成呢次嘅交易㗎，不過董事局嗰邊已經否決咗6億5千萬呢個收購價。我係佢哋嘅代表律師，客嘅決定就係我嘅決定。Sorry， 張強，其實我真係好期待我哋今次嘅交易可以成功。Sorry。喂 ，Ellen， 咩事？點會咁㗎？坐先。師傅，你估唔估到發生咩事啊？會唔會嗰邊嘅買家出現咗啲咩問題？冇可能 ，KC 我死，佢一定會俾呢單交易出啲咩意外。有新消息啊！三同石化啱啱喺佢哋嘅網站發咗個公告，澄清收購日光報業只係誤傳嘅消息，佢哋根本冇打算喺香港發展傳媒事業。咁即係話，依家日光報業只係剩低我哋月齡呢邊一個買家啫。KC 佢喺邊啊？一次去間房冇出過嚟啊！ Sorry， 可以繼續開會。我都唔想隱瞞你哋，我啱同三同石化嗰邊傾過電話，佢哋決定擱置今次嘅收購。咁即係話，我哋今次嘅合作可以繼續。咁我想問下日光報業嗰邊有冇考慮過調整佢哋要求嘅價錢？呢個我可以代表我客答你，我哋會接受你哋5億元嘅收購價。唔好意思啊 ，Marva。呢個價錢係2日前提出嘅，我諗你應該好清楚啊！價錢嘅嘢係會因應市場走勢而有所調整。張強，你唔係想殺價係咪啊？買賣嘅嘢係講形勢嘅，而家勢我哋呢邊，我當然為我客爭取最合理嘅價錢。OK， 幾多？呢一份係我哋準備嘅收購協議書，就收購日光報業。我哋願意出價4億5千萬。你哋呢個價錢同我心目中嘅數相差太遠，我諗唔到咩原因我要代我客去接受你哋呢個提議。阿力啊，日光報業嘅股價而家去到幾多？啱啱跌到2蚊。日光報業嘅股價比琴日嘅收市價跌咗足足20%。Marva，你個客嘅壞消息一個接一個，兒童色情照片呢單案，警方已經着手調查緊。而家第三方買家又突然打退堂鼓，我敢保證個股價就會再跌落去，至少跌多10%。機會一個就冇㗎啦。如果你而家唔賣，聽日我哋出價分分鐘可能跌到得返4億，甚至乎可能會終止呢次嘅收購。你頭先唔係同我講過，我好想同我合作完成呢一次嘅交易嘅咩？Thank you。日光報業發出新聞稿，已經就賣盤同月齡集團達成協議，作價4億5千萬。由於賣價遠低於市場預期，
日光報業嘅股價急挫，比上晝收市跌超過30%。有分析認為，股價仍然有下行壓力，建議投資者暫時勿趁機撈底。點啊？我哋特登嚟接你收工㗎，今晚嘅時間就俾晒你啦。原本買定紅酒諗住同你慶祝啦，而家變解穢酒啦。咩解穢酒啫？你都冇輸。雖然收購價係低咗一啲，但都叫收購成功啊。係慶功宴。既然係咁嘅話，俾個笑容你睇下。咁笑啊！你示範下啦。笑你都唔識。嗱，眯埋隻眼，跟住嘶埋咁嘅口，或者好似我咁。不如學張佢頭先個樣啊？係點啊？媽爸，你唔係想同我合作嘅咩？得唔得啊？係，氣叔，好肚餓，可唔可以食飯啊？下呢就問你啊，出嚟，2條3條，都係咁，你仲有4條。我揾嗰啲做金融財經嘅舊同學，佢哋都話收唔到風，點解三同石化會突然間轉軚？消息啲時間夾得咁啱，你話冇人喺背後做嘢咧，我點都唔信啊！你話會唔會同 KC 有關啊？我都有諗過，呢個係唯一一個可能性。但我真係諗唔到理由，點解 KC 會調轉窗台幫我？會唔會係我哋諗多咗咧？可能咁啱三同石化計落條數，覺得個收購價唔值，咪索性擱置咯。我都希望呢個係答案。KC，因為 KC 揾我有事啊？好，我即刻過嚟啊！咁夜仲未收工啊 KC，都有傑出員工獎啦，我一定係。冇阻住你收工啊嘛！我記起你仲爭我嗰句説話，咪特登打個電話叫你過嚟還翻俾我咯。咩説話？好簡單啫，2個字，多謝。你叫三同石化擱置呢次收購。我幫你叫停三同石化係冇任何條件嘅，你唔記得咗啦咩？我哋係排埋同一條隊㗎，我點會想你輸，點會想你死 ？KC 啊，張強，我想同你講喎，其實我唔明點解我哋一定要係敵人，唔可以係朋友。你要錢，我要權，我哋根本一啲抵觸都冇。嗱，今次呢一單 case 就係最明顯嘅例子。打後你有咩需要我幫手嘅，即管開聲。總之可以幫公司賺錢，我一定唔會 say no。KC 啊，其實我都唔想將公司變成戰場，係朋友定係敵人，唔係由我決定，決定嗰係你。放心啦，之後我會證明俾你睇，我哋唔單止係朋友，其實我哋係同一類人。做咩上嚟都唔打個電話俾我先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走咗咁耐，我一直都冇換過把鎖嘅密碼，因為我知終有一日你都會翻嚟。你知唔知日光報業今日跌咗幾多？收購價係琴日嘅50%，足足跌咗一半啊！佢個賣盤價咁差，個市梗係唔就佢啦，我都冇法子嘅喎。你琴日實牙實齒同我講咩？日光報業6億5千萬收購價，聽日肯定會升個 double。你知唔知我唔見咗幾多啊？唔算多啊，1000萬啊嘛。原本我諗住你會抌2000個落去，點知今次你咁忍一手？你根本從來都冇諗住幫我，你係由頭到尾都諗住掘個氹俾我踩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不過我而家有啲後悔，我嫌呢個氹掘得唔夠大，唔夠深。唔使心急，
嗰1000萬我會賠翻俾你，一毫子都唔使你蝕。1000萬，淨係做一件事。喂 Johnny 啊，你想上嚟啊？哦，好啊。Mary 啊，乜你哋仲未傾完嘅咩？我落翻車等你啊！啊！你傻啊？你做咩啊？1000萬！同我抹乾淨晒啲地方先好走。真假，何謂是非黑白？人在變遷的一瞬間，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。絕寧懸崖未會怕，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。局勢如期未會怕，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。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，是與非從來冇。